嚟咗好耐啦。好耐啫。咁你食咗未啊？咖啡。啊好。有咩快啲講啊？阿紅啊，其實當初係我對你唔住噶，只不過唔使唏我啦。咁點啊？攞肥佬旺咯，唔知出邊咩人話俾佢聽，外面有個男人喎，咁冇啲咁嘅事啊嘛，啲人唔抵得我。你咪同佢解釋清楚咯。我淨係聽人講都唔聽我講，你話係咪嬲嘅啫？其實我唔係諗住同佢好翻嘅，我諗住作佢一筆啊，我預你一份啊。你信用咁差，唔好預我啦。咁我嗰時為錢啊嘛，我而家知道咩叫愛情噶啦，咁我聯絡到。